嗱，你睇下呢個幾醒目，呢個銀銀啊，呢度係宏朗啊，增城嘅宏朗啊，啊，哎呀，呢個平安哥又乜水嚟㗎？又老婆仔好生意，冇好生意啊，差啊，係啊，差啊，今日幫我着燈牌啊！而家直播間搶流量嘅時候啊，你哋啊幫我做數據先得㗎，幫我做數據啊，知唔知啊？叫靚女啊，閪佬啊，去早飯邊度？未食早餐啊？未食早餐啊？平安哥，你係邊一個啊？平安哥，叫靚女得㗎啦，阿銀，係嘛？好大雨啊！出邊呢度入邊就冇問題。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！任食任試。煲湯啊，泡茶唔好搞呢啲，唔好搞喎，唔好搞嚇。佢掃咗未？未，就打陣。話喺邊度？攞咗嗰啲嘢咯喎。係，我知道。你請我就係啊！請我哋就請咯。玫瑰花拋出直播間就可以請我食早餐咯。你個玫瑰咧？唉，呢啲咁嘅乞衣生意，咩老闆娘啦眼？呢啲乞衣生意嚟㗎咋？你以為啊？搵唔到幾多㗎？只能夠溫飽啊！你想佢發達就冇可能㗎啦。有時候溫飽都唔夠啊！到天河啊！咁啊算啦，到天河，你過嚟增城，我請你咯。係啊，到天河啊，食九大簋都唔想去啊。乾頭仔，佢唔可以出鏡咩，老細？你吹水，東莞冇落雨咩？任食任試，阿姨任挑任揀啊，任食任試，咪煲啲。唔係煲啲煲湯料嚟啊！哦，好多謝啊！牛腩粉啊！係牛腩粉。人哋幫我做數據就得㗎啦。係啊，仲話俾5嚿水你着個燈牌1毫子你都唔捨得，你仲話俾5嚿水我唔要你咁5嚿水。係冇魚係咪啊？識唔識着燈牌啊？雙呢度啊，睇到埋手機左上角呢度，關注又免費個係咪啊？點讚又免費噶，得閒就幫我喐下手指頭點讚。我呢度都冇雨啊，冇雨喎，任你淋都淋唔到我喎，落冰雹都唔緊要咯，係嘛？唔點啊？咁孤寒做乜嘢啊？開心免費嘅都唔點啊！你個隻閪佬啊，搞震個你都支持下先得噶。搞震冇幫襯你，識咗你咁耐係咪？啊，你又真係個都有感情噶，你話係咪？養隻狗都有感情啊，更何況我同你係人咯。支持下都唔得噶就冇辦法咯。笑乜嘢笑啦？阿姨買啲煲湯料，阿姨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，任食任試。煲湯泡茶焗茶，任食任試啊，任挑任揀。阿姨要乜嘢？阿姨夠乾夠靚，路過係咪？你話路過就路過啦。喂，倒杯豆漿過嚟啊！阿姨要乜嘢？阿姨，你睇下個發後嘢，裝住嗰啲到處逛。你睇下我嗰隻啊，裝住我嗰啲嘢，到處逛來逛去。係啊，冇有錯。唔生水嘅意思即係好粉啊，即係好粉嘅意思，知冇知啊？就係好粉嘅意思咯。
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！任食任試，煲湯泡茶焗茶。嗱，光頭仔啊，開心啦！要出去啊，你知道嘛？成日躉來躉去要出去，啊，冇自由，失自由，傷心痛心眼淚流。